啊，都冇問佢。我阿妹嚟咗張，即係佢近排有啲新投資者啊，注資100億咁樣，係啦。即係點睇翻舊公司？即係之前都好似衰咗都一段長時間，即係係咯。其實我覺得，我諗有新嘅投資者入股亞視，佢一定諗咗一個方向啦。因為亞視其實喺咁多年都有唔同嘅投資者去入股啦。咁我諗其實都係咁講啦，做一個觀眾又好，做一個演員又好，咁可以多一個頻道或者多一個媒體，都係為咗香港市民好嘅。咁大家都應該覺得開心嘅。但係佢而家咧係咁喺度即係招攬人才咁樣啦，即係有冇諗過話即係翻去幫手？我諗點講咧？我諗好多演員或者同事其實都係因為一個情字嘅啫。尤其是我喺亞視做過，都係個情字好重要。咁我諗我嗰時俾個機會我嘅人，又或者合作嘅人，好多都已經離開咗亞視啦。而家已經係個新嘅里程碑啦，亞視有人新嘅入股。咁我諗 TVB 係呢幾年裏邊俾咗好多機會我啦。咁我無論人啦同埋公司啦，我都會值得去懷念嘅。咁所以我覺得我會暫時我都冇諗過其他嘢。